各位觀眾好，又係我 Casey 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嚟到深圳，咁新年之前咧就想去睇下有冇年貨賣啦，跟住然後又睇下有冇啲咩過年食品啦。咁今日主要去嘅位置咧都會係筍崗嘅，咁因為要把握時間啊，咁而家我去 call 車嘅網約店先，然後嗱嗱聲上車就殺去筍崗，耶！各位觀眾，我哋第一站嚟到啦，就係嚟到筍崗文具玩具禮品城啊！咁新年之前呢，咁喺呢度可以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新年裝飾嘅，咁我哋就會入去睇下啦，睇下有啲乜嘢可以搜羅得到，因為我屋企啲揮春呢都未買齊啊，唔知會唔會揾到啲啱呢？老實說，有啲人呢係會介懷一啲簡體字嘅，咁呢一度呢都會揾到一啲繁體字嘅利是封。呢一種利是封就比較高檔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其實係用布料做成嘅喎。呢一種揮春呢，相信大家都見過啊！咁呢一種嘅揮春呢，好靚嘅喎，精美又擁抱嘅喎。咁佢嘅賣點呢，就係話後邊呢係黐滿晒膠啊！咁即係話呢，你搣咗個底呢，直接貼落埲牆啊、門啊，咁都 OK 嘅。但係呢，以我嘅經驗啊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嗰啲膠啊係好難搣甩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勸大家用呢一隻嘅揮春嘅時候咧，真係諗過啊！今年咧，我就係因為要洗翻上年嗰個揮春嗰個底啊，用啲去膠劑啊抹到我傻啊！咁所以大家貼嘅時候咧，要留意下啦。係啊，呢個葫蘆 OK 啊，呢個葫蘆唔係 OK 啊，乜嘢啊？呢個係靚啊！通常喺大門左右咧都會貼一啲大幅嘅對聯嘅，咁幾錢一幅咧？嗱，呢個係8蚊，然後側邊呢啲金字嘅話咧就10零蚊一對，哇，好平，超平！沿路一路行咧，都聽到一啲講廣東話嘅聲音嘅，咁我相信都係香港人啦。咁因為咧而家咧都仲係7號，距離新年都仲有一段日子啊。咁啊行都舒服嘅，咁不過咧過多個零星期咧就唔知係咪咁嘅環境啦。喺呢度睇新年用品就有個特點嘅，其實就比較傳統居多啦，就比較少見到一啲卡通種類嘅。咁不過其實呢個都唔係好似啊，我諗，唉，忘記佢啦呢個。幾錢一張啊？呢啲？你要邊？而嗰啲款咧？嗰隻15蚊一張。哦，15蚊一張。你要就25蚊兩張俾你，因為尾聲啦，冇幾多。尾聲啦，咁呢個咧？呢個又幾錢啊？呢個？呢個2張嚟嘅。2張啊？係啦，2張25蚊。一對嘅，一對啦，係啦，一對。原來去到2樓啊，嗰啲精品仲平啊！呢個幾錢啊？6蚊咋？我阿妹之前都有練字嘅，咁所以咧佢見到呢一檔咧好多毛筆啊，就即刻衝入去睇啦。有一啲紅紙啦，係咪毛筆啊、墨啊，基本嘅文具都會揾得到。去到3樓嘅位置呢，
新年用品就唔多啦，主要都係賣玩具咯。細路仔會嚟到好開心啊！第一站嘅禮品城啊，我哋行完啦。咁我有少少貼士話翻聲俾大家聽嘅。咁其實呢，入邊主要賣新年嘢都會集中喺地下同埋一樓嘅。款式方面就會傳統為主，價錢呢都我諗都係20-30蚊以內嘅啫，非常之實惠啊！因為呢，臨近新年呢，佢哋我諗都會提早翻鄉下噶啦，要嚟買新年嘢呢，就要趁早啦。我哋就係去呢間啦，潮發啦。潮發潮汕牛肉店啊！潮發通常會同百合里做比較嘅，咁潮發都係我第一次嚟啦。嚟之前呢，做咗啲功課嘅喎。潮發啲牛係佢哋鋪頭自己去飼養嘅，所以呢，喺大眾點評都會見到啦。由零下開始養牛。多數評語都係話潮發嘅牛喺連鎖店之中裏面咧係最好食嘅。第一次食啊，希望唔會失望啦。因為真係唔知食乜啊，所以就按住佢嘅 menu 點咗2人套餐，價值186蚊。套餐會有3碟牛，包括鮮牛肉、吊籠、鮮和牛同埋1碟牛丸，仲有1大盤蔬菜。除咗2人套餐之外，我哋仲另外叫咗個頭水紫菜，必食嘅嘢全部都點晒啦。嚟得打邊爐，梗係要混醬啦。首選沙茶醬，我覺得沙茶醬好香好濃，帶少少甜嘅味道就好啱我啦。最中意嚟盒馬，尤其是呢間又大又新淨。新年前嚟超級市場，梗係嚟揾新年食品啦。喺盒馬都會揾到一啲賀年禮盒，咁你知啦，見到啲親朋戚友呢都要送翻啲補品咁樣噶嘛，咁呢啲禮盒呢就好啱啦。
揾到件得意產品啊！寵物零食係新年版啊，都幾有商業頭腦。除咗人要過新年之外，貓狗都要㗎嘛。喺盒馬入邊都會有新年裝飾賣嘅，有揮春啊、利是封啊，同埋福字掛飾嘅。咁如果咧去批發市場啊，唔係咁順路啊，或者覺得一次過買比較方便喎，咁盒馬呢一度咧都可以係你嘅一個選擇。發現咗一箱好嘢啊！咁呢一盒咧就叫封神菜，咁咧價值就係388蚊人仔，入邊咧就有呢幾個餸啦。嚟到萬象食家，除咗打邊爐同行超市之外，其實安排咗另一個行程，就係去整骨啦。一直對整骨都有好奇，喺香港嚟講，每一次整骨都要過千蚊，咁我自己就覺得未有咁嘅迫切需要，覺得試嘅成本太高啊。直至有一次碌大眾點評就發現 Kalada Factory 來自日本嘅整骨店，就覺得一於試下啦。整骨師傅分金段、銀段，金段就會係來自日本嘅師傅，銀段就會來自大陸嘅師傅。聽到金段、銀段唔需要覺得一定要金段、銀段我唔要，其實我已經試咗㗎啦，銀段都好好啊，係值得一試嘅。填好問卷之後，店員就會帶你去換衫，係一套黑色嘅長袖衫、長袖褲，換完衫就正式開始啦。係咪見到個 logo 以為我收晒錢賣晒廣告啊嘛？其實唔係噶，完全自費噶。係啊，我因為做療程，我冇辦法先至用呢段片去話俾大家聽發生咩事。換好衫之後，整骨師傅就會攞住你張問卷，然後邊做檢查，然後邊整骨嘅。整骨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佢哋最注重就係頸同埋盤骨，因為喺佢哋 AP 平衡呢個概念裏面，呢兩個位置係人嘅基座。基座有問題，其他位置都唔方會好啊。以我自己為例，佢哋話我右腳短咗，個原因係因為個盤骨向左傾，變成右腳縮咗上去，咁結果梗係俾佢搞翻好咗啦，效果係會即刻見到嘅，係即刻平衡翻。不過佢哋又好均真嘅，講到明要 keep， 所以下次我都要繼續去啊。因為晏晝未落格啊，所以咧飲咗一杯手搖杯，做完按摩之後咧，嚴格嚟講唔係按摩，係叫做骨骼調整。萬象食家嚟到麥德龍，有冇聽過麥德龍啊？其實麥德龍咧就好似山姆啊、Costco 咁，都係貨倉式超市嚟嘅。背景咧，佢係德國嘅企業。本身嚟中國開嘅時候咧，主要都係面向一啲專業嘅客戶啦，即係譬如話餐廳嘅內部啊。咁而家咧就係一間普通嘅貨倉式超市。麥德龍就比較少俾一啲網上傳媒啊去報導嘅，人氣咧就比較差少少，咁所以咧你就見到咧人潮方面咧係冇乜嘅。平時網上傳媒都係講山姆啊、Costco 比較多啲嘅，咁我哋喺度兜圈睇下有啲乜嘢可以揾到。一盒滿足2個願望。
我最愛嘅農夫山泉東方樹葉系列啊，幾錢啊？都係18個8，咁就有6支啦。平時小提琴相信都係流量問題啫，咁冇人講啦，咁就所以係咁嘅環境啦，咁就唔代表呢度係差嘅喎。平時啲貨倉式超市咪要入會嘅，我想講呢都唔需要㗎。我意思係唔需要俾一筆錢去入會先可以買嘢。呢度係貨倉式超市，但係佢就冇入會嘅程序嘅，好似平時去 supermarket 揀嘢買嘢俾錢咁就 OK 㗎啦。其實呢，我認識呢個超市同埋翻轉頭幾次都係為咗呢支豉油，呢支藤椒豉油啊，係超好食，15個9一支。花膠係點啊？花膠佢花膠200 gram 咯。8.6%。翻轉頭攞下陣間。今次嘅新年前購物之旅要完結啦，我喺度恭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恭喜發財，新年之後見啦！